其實我唔係長期喺日本嘅，我好中意獨處，而我唔識講嗰個語。應該係長期喺日本地居咯。覺得點咧？識唔識日文？其實我唔係長期喺日本嘅，只不過我好中意獨處，所以有時間嘅時候我就會中意去一啲城市嗰度住，而我唔識講嗰個語。我好中意嗰種 lost in translation 嗰種感覺，我又唔使要同人哋講嘢，人哋又唔會同我講嘢，我感覺到有一種好自由自在。